天氣悶熱冇胃口，可以試下呢個一魚兩味，鮮香嫩滑，原汁原味又有營養，大人小朋友都中意。首先鱸魚嘅肉比較細，我哋咁樣斜切，佢就會顯得大塊啲。放啲鹽落去揸佢1分鐘，可以提升口感之外，仲可以去黏熱去腥味。跟住我哋用水洗翻乾淨，醃味就放啲鹽、胡椒粉去香增色，再嚟多半隻蛋清，一定要將啲蛋清揸晒入去啲魚入面。蛋清同埋澱粉嘅協同作用，可以令到魚片更加嫩更加滑。最後攞啲油落去封面，醃5分鐘左右。嗱，咁樣嘅魚片想唔滑都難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要處理下啲骨腩，簡單放啲鹽同埋胡椒粉就得啦。骨慘慘嘅嘢撈嗰陣記得小心啲，萬一佢有細菌入咗啲血液度，咁就麻撚煩啦。好啦，碟底放啲蟲草花，前幾日一直落雨，依家適量食翻啲，可以提高一下我哋嘅免疫力。水滾之後蒸佢2分鐘先，2分鐘之後就放埋啲魚片喺面，再嚟一啲薑絲，整到10粒8粒幾子落去，我哋再蒸多佢2分鐘，放啲蔥喺面蘸一蘸熱油，碟邊再淋一啲豉油，好有得食。跟住我哋去整下啲魚骨。豆腐切細塊之後，攞啲鹽水浸一浸佢，可以去除豆腥味之外，仲可以幫佢入一入味。熱鑊冷油將啲魚放落去，舀啖湯又濃有奶白，一定要俾啲心機，用中細火煎透佢咁先得嘅。反面之後放啲薑落去同啲魚一齊煎，達到一個去香增腥嘅效果。兩邊都煎透啦，散啲熱水落去，豆腐都放埋落去，用大火煮佢5分鐘，一開蓋佢嘅湯色就係咁白。調味簡單，放啲鹽同埋胡椒粉，最後放2噸魚身落去，馬上出鑊。簡簡單單一魚兩味，有肉有菜又有湯，做人最緊要開心。你今日笑閪咗未啊？廣東嘅經典家常菜梅菜蒸肉餅，咁樣整3碗飯走唔甩啦。豬肉呢就買易肥白瘦嘅，梅菜提前攞清水浸下佢，仲有準備1兩嘅生粉水，調個底味先，半斤嘅鹽，1斤嘅糖，半斤嘅雞粉，撈勻佢，好似洗衫咁搓勻佢就得啦。搓到咁樣起膠，我哋準備下一步啦。就第一次倒生粉水，倒一半，繼續撩勻佢，揸到佢索晒水之後呢，倒埋第二次嘅生粉水，又好似第一次咁樣去揸到佢索晒水之後呢，就搭佢幾下，搭過嘅肉餅啊更加爽口噶。搭完之後呢，就放啲浸過水嘅梅菜，少少嘅蠔油，少少嘅胡椒粉，繼續好似洗衫咁搓佢，搓勻咗之後，繼續搭佢兩嘢，最尾肥2圈花生油落去。繼續去猜佢，猜到啲花生油食晒豬肉入邊就可以噶啦。咁樣黐黐地手，膠膠地就得噶啦。蒸之前呢，盤底塗啲花生油落去，咁樣蒸出嚟嘅豬肉呢，佢就唔會黐底啦。我哋攤薄少少就可以大火落鑊去蒸佢，蒸個8分鐘就 OK 噶啦。蒸出嚟嘅肉餅汁啊，千祈唔好倒啊，攞嚟送飯真係一流啊！記得啊，煮呢個餸煮多幾碗飯啊！拜拜。廣東嘅經典家常菜雲耳馬蹄堆肉餅，爽口多汁又彈牙，大人小朋友都扒多2碗飯啊！剁豬肉就千祈唔好全瘦，就易肥白瘦就啱啱好噶啦。放少少嘅肥豬肉粒，咁樣就更加嫩滑多汁啦。洗乾淨啲雲耳佢，剁碎佢，放埋落去豬肉度。馬蹄可以令到肉餅更加爽口啊！放齊料之後就可以幫個豬肉醃味啦。配料表打出嚟啦，收菜心慢慢睇。生粉水呢，我哋準備50ml嘅，分2次落去。咁樣呢，就可以令啲豬肉更加有水分，食起身就冇咁鹹噶啦。想肉餅好食呢，就要俾心機去猜佢嘅，好似洗衫咁樣搓佢，搓到咁樣起膠啦，就放埋第2次嘅生粉水落去，好似啱啱咁樣繼續去猜佢，猜到佢好似啱啱起膠啦，就搭多佢幾下，咁樣搭出嚟肉餅啊，爽口又彈牙。平鋪肉餅喺個碟度篤多幾個窿疏氣，更加快熟啊！嗱，就係咁樣嘅厚度，我呢，就大火蒸佢8分鐘就 OK 啦。揼埋啲迷人嘅蔥花，依個爽口彈牙又多汁嘅肉餅搞掂啦！你真係要快試下。拜拜。今日分享一個飲茶必點嘅芋頭蒸排骨。如果覺得茶樓份量少嘅話呢，就可以自己試下嘅，簡單又好食啊！想排骨食起身冇啲血水味呢，就加啲生粉，加啲清水揸佢，揸到邋遢嘢同埋血水飆晒出嚟啦，我哋再啤水沖乾淨，擎乾水先至好入味啊！呢個豉汁係好簡單嘅，薑葱蒜豆豉淋熱油落去激發出香味，鹽呢就放0.5茶匙就夠啦，夠晒味噶啦，放太多會鹹嘅。再撩勻佢，呢個醬啊，蒸魚、蒸魚頭、蒸乜都好食噶。將調好嘅豉汁呢就放落個排骨入邊撩勻佢，撩勻之後再放一殼生粉繼續撩，醃佢半個鐘就得啦。中意食芋頭就整多啲啦，因為煎過嘅芋頭真係超正，我整少咗啦。煎到兩面金黃咧，就可以放喺排骨底度，大火蒸佢15分鐘。
咁樣整出嚟嘅排骨呢，真係超正。如果你飲早茶都成日點呢個嘅話，可以自己試下嘅。拜拜。碳水解放日必備選手鹹魚蒸花肉啊！呢個咁上頭嘅菜式，中意食嘅朋友仔3碗飯絕對走唔甩啦。花肉呢就簡單咁調一下味，都係比較常見嘅調味料。收藏起身慢慢睇佢。揀花肉呢，最好就買啲爽腩嘅位置，食起身啊會比較爽口噶。我呢度呢就放少少嘅蒜蓉，去咗啲唔好嘅味道，揸勻佢，醃佢30分鐘就得噶啦。夾出嚟食幾多用幾多，吸翻個蓋放翻雪櫃就可以啦。然後呢，我哋鋪喺個面上邊，放少薑絲，準備就可以去蒸噶啦。水滾落鑊，大火蒸佢8分鐘就可以噶啦。8分鐘之後，呢個咁上頭嘅菜式就搞掂啦。呢個菜真係3碗飯絕對走唔甩，快試下啦！今日呢個蝦醬蒸花肉呢，3碗飯就絕對走唔甩噶。呢個咁簡單嘅廣東名菜，你識唔識整先？放咗蝦醬就唔好放鹽啦，夠味嘅。咁我放咗3羹嘅蝦醬，咁攞少少嘅生抽調下味，糖就一定要放噶，和味啲啊。胡椒粉放少少啦，咁然後呢，少少嘅蒜蓉，少少嘅薑絲，放啲生粉，撈啲味油落去，然後呢，就揸勻佢吓，記得啊，揸到一定要揸到佢勻啊，唔係有啲鹹有啲冇味就麻煩噶啦。鋪薄啲，我哋就可以大火蒸佢10分鐘。10分鐘蒸出嚟嘅花肉呢，就絕對夠火候噶啦。食之前呢，就記得撩勻佢喎。咁樣蒸出嚟嘅蝦醬蒸花肉啊，3碗飯你就絕對走唔甩噶啦！快啲去食飯啦，拜拜！今日呢個麵豉豉汁蒸花肉又係3碗飯走唔甩嘅系列啦。呢個咁簡單嘅廣府菜，你仲記唔記得點樣整先？花肉呢，最好就買啲肥瘦相間嘅，食起身就比較會多汁爽口啲啲。咁調味都好簡單噶啦，薑絲同埋蒜頭倒落去，放咗麵豉之後呢，放一樽呢個豆豉醬。你冇豆豉醬啊，放啲豆豉油都得嘅。咁啊，糖就放多少少調下味，胡椒粉都要有。咁啊，生粉啊落啲啲啦，生抽啊落佢一圈，最尾落圈花生油就得噶啦。咁啊，捽勻佢啦，捽到佢起膠啦，呢個狀態就可以噶啦。蒸嗰陣時咧就鋪平佢，咁樣比較容易快熟少少，醃佢30分鐘就可以滾水落鑊，大火蒸佢8分鐘就得噶啦。咁樣蒸出嚟嘅豬肉啊，爽口彈牙，飯你都食多幾碗啊！快啲食飯啦，拜拜！今日食清蒸水庫羅非啊，啲魚肉啊味甜肉滑啊，再加埋自己整嘅蒸魚豉油啊，齋嗰碟豉油啊都可以食幾碗白飯啊！如果你冇蒸魚豉油呢，就試下收藏我呢個方法，用豬油爆香啲沖佢，跟住倒半碗嘅豉油，加半碗嘅水，煮滾咗之後放糖，關火撩勻佢，咁呢個自製嘅蒸魚豉油就可以啦。蒸魚呢，就抹乾水分就 OK 嘅啦，裏裏外外都要抹乾佢，然後放幾條粗嘅葱喺底，等佢上下受熱均勻啊嘛。2斤嘅重嘅魚我蒸咗10分鐘，10分鐘之後放啲葱花喺面，淋啲熱油，加埋自製嘅豉油，就呢碟魚汁就可以送2碗飯啦。快試下啦！今日呢個蟲草花蒸雞，大人細路都一致好評啊！嫩滑多汁，做法仲好簡單，蒸出嚟嘅汁水啊，仲好好送飯啊！嗱，醃雞之前呢，一定要抹乾個水分佢下，如果唔係先就唔入味噶啦。配料表打出嚟，收藏起身慢慢睇。放咗鹽糖之後呢，我會放少少嘅雞粉嘅，咁然後就放啲啲嘅胡椒粉，淋圈蠔油落去。生粉呢，我就落2殼嘅。跟住呢，就倒埋料頭落去，肥啲老狗，跟住再淋圈麻油，撈嘅時候就小心啲，唔好揸到啲皮甩晒下。跟住然後呢，撈勻呢，我哋就放埋個蟲草花，淋圈嘅花生油就可以準備蒸噶啦。我呢度呢，就有2斤雞嘅，我就大火蒸10分鐘啦。咁呢，老規矩放埋靈魂嘅葱花落去，咁呢個蟲草花蒸雞就搞掂啦。嫩滑多汁啊，真係好好送飯，快啲試下啦，拜拜。呢個堆肉餅又係米飯殺手啊！按照個方法做，鮮嫩多汁，爽口彈牙，真係好好送飯啊！堆肉餅個豬肉呢，我係揀易肥八瘦嘅，咁樣食起身會比較嫩滑啲。調味之前呢，我倒入香菇同埋馬蹄，調味呢，我就打咗出嚟啦，會比較多，建議你收藏起身慢慢睇。做個薑葱水呢，我哋揸咗出嚟之後呢，就少量多次食入去個豬肉入邊撈佢，撈完之後呢，我哋呢就要撻佢幾下，咁樣撻出嚟肉餅呢，先會比較爽口嘅。上鑊蒸之前呢，就放埋啲浸過水嘅蝦米落去，
大火蒸佢8分鐘，跟住放埋零混嘅葱花，倒埋甜豉油，就係呢個汁啊，都可以撈3碗飯啊！仲唔快試下？臨過年啦，就肯定就好多雞嘅呢個雪櫃，咁啊餐餐白切雞都唔係路啊嘛，咁試下呢個金針臘腸蒸雞，好好食噶。咁我哋準備下啲臘腸先嘅，咁啊切成一片片，咁就薑啦少少，啲金針啊提前1個鐘泡，咁啊調味就鹽、糖、蠔油、生粉，加啲韭乾，跟住放啲靚嘅花生油，封一封個面，幫佢灑太極咁樣轉佢。最尾呢，就放埋薑，放埋臘腸，咁啊繼續灑太極咁樣去幫佢撩佢。最尾放埋啲金針落去，就盡量啊俾佢鋪底呢金針索下啲雞味啊嘛。咁呢，就一定要攤平佢下。而家天口凍，我哋蒸佢10分鐘。煮呢個餸呢，就一定要有金針嘅，啲金針啊酸酸甜甜咁啊，帶出啲雞嘅鮮味啊，真係好食。我今日食過，快試下。拜拜。蔡瀾先生就話啦，淡水魚就一定食肥嘅，肥嘅淡水魚呢，仲正嗰啲海鮮啊。咁你中意食好似呢個屏幕咁肥呢，定係瘦瘦地咁樣樣啊？咁無論你肥瘦都好啦，咁我哋首先蒸出嚟唔可以腥噶嘛，咁我哋洗乾淨佢，搣晒邋遢嘢佢，然後呢，我哋攞啲廚房紙啊抹乾佢，吸乾水，我哋稍微落少少鹽，跟住落少少油喺個面度，等佢留少底味。咁呢，好簡單嘅，薑同埋葱，薑呢，我哋提前鋪喺個面度，咁啊大火蒸佢8分鐘。我呢個大細嘅魚呢，就蒸8分鐘大火就絕對熟。咁呢，我哋攞起身之後呢，就放啲葱絲入去，倒啲油，激發出香味。蒸魚呢，我中意用呢隻淘大嘅甜豉油嘅，佢同嗰啲魚油啊結合埋一齊之後，嗰啖汁送飯真係一流。最後就想問下大家，你食魚中唔中意食咁肥嚿呢？評論區話俾我知。今日分享一個會食上癮嘅肉餅啊，爽口彈牙，做法又唔辣。蓮藕呢，我哋切成一粒粒，我中意有口感少少，我切得比較大粒嘅。咁豬肉呢，我哋買肥啲盡量，咁就會多汁嘅，切成一粒粒備用。將浸過薑葱呢，就用力揸啲水出嚟，咁然後呢，我哋肉餅蓮藕放埋一齊，加上以上嘅調味料，跟住就放2殼嘅生粉，記住下，跟住最後我哋倒埋薑葱水落去撈佢。啱啱呢，就放咗薑葱水落去嘅，所以就會比較容易起膠啦，就咁樣就可以啦。咁我哋鋪平佢啦，中間留個窿，放隻零混嘅蛋落去。咁我哋大火蒸佢11分鐘，時間 OK 之後呢，我哋滲啲葱花，淋啲豉油喺面，咁我哋呢個爽口嫩滑嘅肉餅就搞掂啦，快嚟試下。本身以為廣東嘅白切雞已經天下無敵，沒想到有人比它還有猛，就是水都不講。今日帶你哋睇下廣東斬光嘅白切肉到底有幾好食。首先揀肉方面可以揀梅頭嘅第1、2、3刀，但係我冇閪得揀，所以買咗呢一嚿，先幫佢走一個飛水嘅流程。如果你嚿肉足夠新鮮、足夠靚嘅話，呢個步驟可以跳過。跟住落嚟，我會教大家揀一個好嘅蘿蔔。當我哋拍一拍個蘿蔔，你會聽到。冇錯啦，呢啲聲音先係一個靚嘅蘿蔔應該有嘅。另外準備一煲水，將飛好水嘅豬肉放翻落去，2塊薑片，咚一聲嚟到1把花椒，整多幾粒白球落去。如果你哋屋企仲有胡椒嘅話，可以放多一紮落去。我係因為剛剛好用晒，所以就冇放。魚露有啊放，冇啊鳩就。唔係，冇你放鹽落去代替。冚蓋用細火煮佢50分鐘，一份沙姜配一份紅葱頭，用啲熱油炸香佢，懟多幾圈豉油落去。呢一碗點料就算點湯蟹都好食。攤凍之後再切成薄片，一啖湯一啖肉真係正到你痔瘡發作。嚟自豬肉嘅本味原來可以咁好味，食閪味係咪好閪好食啊？食完記得洗碗。做人最緊要開心，你今日笑閪咗未？